2、3，CSO！喂，女仔 CSO 嘅時候，1、2、3，CSO！加密排球隊50歲啦，好難得見到好多嘅師兄師姐，因為呢個緣故我哋走埋一齊，所以我哋可以回味呢50年嘅點點滴滴。我哋翻到嚟，除咗因為排球，都係因為我哋喺球場上經歷咗好多，明白咗好多，呢度有我哋珍惜嘅嘢。亦都希望在座嘅現役嘅球員，佢哋喺球隊攞到嘅唔單止係球員，亦都係呢一啲咁珍貴嘅回憶同得著，將佢喺球場上學到嘅帶離開排球場，亦都影響其他嘅加密排球人，其他嘅加密人。好，大家好，我係加密男排嘅舊生張啟聰。咁都今日咧好開心啦，嚟到呢個加密排球隊嘅50週年嘅一個午宴。係啦，咁就都喺呢個宴會裏面咧，咁我都諗翻起好多你以前打波嘅一啲嘅事蹟啊，一啲嘅趣事咁樣啦。諗翻其實咧，啱啱睇翻啲片段咧，咁其實見到咧有班際排球比賽，咁其實咧好多嘅同學咧都係嚟自班際排球比賽嗰度咧去開始學打波嘅。咁我自己就唔係嘅，我當時就係喺班際之前已經有打噶啦。咁其實班際排球比賽對我哋嘅意義咧都好大，因為其實就學校啦都會去鼓勵我哋一班師兄啦，即係或者打過波嘅同學啦，咁就去喺班際排球比賽咧就教一啲低年級嘅同學。咁其實呢一種都係薪火相傳嘅一種嘅一個表現嚟嘅。係啦，咁透過我哋自己學過一啲打波嘅經驗啊，或者係學過一啲做球隊嘅球員嘅一啲嘅經歷咧，咁都去鼓勵翻或者去介紹翻俾一啲未打過波嘅師弟師妹識咁樣，咁所以都令我非常之印象深刻嘅。由阿藍 Sir 開始咁啊，叫咗我嚟幫手，咁我教咗20年噶，有為到而家阿希神佢呢一屆咁，都幾開心嘅，都成績一路咁上緊嘅，咁都幾開心教到加密呢班學生嘅，同埋都幾有韌性嘅，咁希望呢個韌性可以一路咁傳承落去，咁就最好啦。